大家好，我係 Johnny，記得訂閱我嘅頻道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Johnny。啱啱喺 office 入邊咧，即係鋪頭入邊做完直播啦。咁你啲嗱嗱咧就飛嚟呢個 Local 嶺啦。咁食個下午茶。咁聽講嗰個生意好似麻麻地嘅，佢話轉咗天氣咧，可能生意就差咗少少。除咗星期六日，咁無論如何啦，你 Local 嶺嘅住客或者出邊嘅朋友支持下呢個商場啦。其實我覺得係幾多嘢買嘅。今日嘅節目咧，其實就唔係講買樓啦，因為買樓都買唔住啊。如果你想過一個非常熱鬧嘅聖誕節或者個元旦咧，可能就要租先得啦。咁所以就介紹一個租盤，咁啊400零尺比較標準兩房俾大家睇下。我哋而家上到單位啦，喺我未開始之前咧，希望大家訂閱我個 channel 先，日後有會更多嘅樓盤資訊或者市場消息介紹俾大家嘅。咁今日我哋開始介紹一個兩房417尺嘅租盤。咁呢個係標準嘅兩房，入門口大家見到一個開放式廚房有個廳咧。咁我哋喺度開始睇啦。咁嘅儲物櫃你見到咧，發展商係做得好貼心嘅，有好多嘅木工做咗俾你。咁你唔使擔心，另外再添置一啲櫃咯，你見到鞋櫃，咁上邊就係仲有啲儲物櫃啊，見到下方都係啦，你見到有好多儲物櫃喺度。咁呢度都係一貫作風啦，有張台，下低都有啲櫃嘅。你哋鍾意擺鞋又得，擺其他嘢都得。咁呢個咧就係發展商做得好好嘅地方，令到買家同埋用家咧，就唔需要額外再訂製任何嘅家私啦。咁你見到好深嘅都嚇，咁你可以存放好多物品喺入邊嘅。咁我哋當然要睇翻個廚房啦。呢個廚房咧就係開放式廚房。咁你見到咧嗱，雪櫃、電磁爐三頭夠用噶啦。咁呢個地方咧係有張台嘅，可以拉得出嚟用啦。咁你可以慳翻啲位。呢個就係西門子嘅爐具啦，咁下底仲有啲櫃桶俾你擺嘢，我呢度可以擺食具。咁跟住我哋再睇啦，咁呢個位咧就洗衣機啊，咁下底呢個應該就係垃圾桶嘅位置。咁呢個就係雪櫃啊。咁下方都係一個冰櫃嘅，全新未住過嘅一間嚇。大家如果有意思咧，就可以嚟睇下啦。咁上邊有個 router 嘅。咁你通知翻電信公司，一接駁就用得噶啦。咁呢啲都係儲物，咁所以咧，你兩個人或者3個人住咧，其實你嘅儲物空間係夠晒。仲有呢個咁大個，咁你夠晒用噶啦已經。咁呢個位置咧就係一個客廳。咁客廳你兩邊擺梳化都得噶，因為佢有晒啲掣喺晒度。咁我哋再出去啦。咁呢個位置咧，就係個露台啦。咁而家咧，因為上邊應該有人裝修，所以有啲 VV 聲嚇。咁我哋睇下啲房。咁呢個位置就係房咧。咁房呢個位咧有個衣櫃位，所以咧你又唔使擔心啲衫點擺啦。咁有個小嘅工作平台，你可以晾下衫啦。咁其實都幾好嘅。咁啊，窗簾都係原裝配置啊。呢度另外一間房，咁啲房咧都係標準噶啦，即係2米乘2米嗰啲咯。咁呢個位置咧就係浴室，真係全新未住過嘅。咁啊，企缸啦，呢個位置仲可以擺隻沐浴露啊、洗頭水、花灑。咁呢條繩咧可以拉喺呢度晾衫嘅嚇。咁上邊有一個大嘅抽濕機嚇，不過你要清洗下喎。如果耐唔時，你都要清洗下。咁佢就遙控掣啊，熱水爐嘅遙控啦。應該後邊都擺到嘢。咁呢個係非常貼心啦，因為你有時用完啲洗頭水啊，咁你可以擺喺度，可以傾下水咯。咁窩型呢個洗頭盤咧，我幾鍾意嘅，即係佢唔會藏咁多污糟邋遢嘢。咁呢個叫窩，不過就唔及嗰啲咁窩得咁緊要嘅。咁下低你睇下，都可以擺嘢。咁旁邊仲可以拉出嚟擺嘢添。咁所以咧，你個儲物響發展商嚟講 ，Local 嶺嚟講咧，係非常之係用心設計。
咁今日條片就嚟到呢度啦。如果大家有興趣租 Loft 2房3房嘅咧，記得撳下邊鏈接啊！下次見，拜拜。